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檸檬脆餅 Lemon Bar，容易整又好食嘅甜品。Let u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今日要整嘅呢，我唔知中文佢叫咩，啲英文佢叫 Lemon Bar。總之就係一個好食嘅下午茶甜品，配咖啡又得，就咁食都得。唔理你大人小朋友，你都應該會中意，除非你話你唔中意食檸檬，咁我冇辦法。咁如果唔係嘅話，呢個真係一個唔錯甜品，或者係下午茶食又得。咬落去呢，軟綿綿嘅嗰個檸檬餡，咁下面咧又好似曲奇咁脆嘅底，好奇妙㗎。咁難唔難整？唔難整，梗係要同大家分享啦。既然我要整嘅話，即係我要整嚟食，咁冇理由唔同你哋分享㗎。喺我同你講點樣整之前咧，阻你5秒鐘時間。嗱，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 Jazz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嗱，一等我即刻示範俾你睇，究竟點樣整呢個好味又易整嘅檸檬甜品。Let us begin。嗱，首先咧，我哋就要將個牛油紙整落個盤度。咁因為咧，咁樣咧就冇咁容易黐底咧，你一陣就唔使咁煩。嗱，4隻角咧就壓一壓佢，做一個坎之後咧就接一接4邊。咁咧就你會形成一個好似井字咁樣，咁咧就每一邊咧就剪一下，即係4邊就剪其中一條線，咁之後咧你屈埋佢咧就會成咗個兜咧，就啱啱好。呢個咧就係呢啲長方形嘅盤咧係可以咁樣做，咁同埋係好方便。咁你就可以保證咧佢就唔會點流出嚟，或者甚至係好乾淨。你一拎出嚟咧就係嗰個盤就唔使洗，又唔會驚話整到一陣好麻煩嚇。咁呢個咧我就想同你哋分享下，因為唔係淨係整呢個蛋糕嘅，有陣時整其他嘢啊或者焗嘢啊，你想去封咗個邊好啲咧，嗱呢個方法好容易啦，搞掂啦，仲要係一定啱位嘅嚇。好容易整。嗱，呢一個咧就要落半磅嘅牛油。咁有啲人咧就會問，點解唔買現成嗰啲餅乾啊，或者用其他做法？嗱，如果咁樣自己整嘅咧，呢一種做法咧，整呢個呢一種甜品啦，或者整 cheesecake 咧係好好食嘅。咁咧就會比用餅乾咧個效果好多。就係煩少少啦。首先呢啲牛油咧就要室溫，即等佢唔好太凍啊。咁就之後咧就切細嚿，一陣咧捲就容易啲捲。嗱，可以用手動嘅攪拌機。我嘅手動攪拌機咧有少少問題，所以咧今次就用咗呢個大嘢。嗱，其實用手動攪拌機都得㗎，咁但係咧你個兜要大少少，唔係一陣間咧攪完之後落牛油咧就會比較麻煩嘅嚇。咁咧你首先將個牛油同糖咧攪到咁咧變呢個白白地奶白色咧，之後咧將佢擺翻喺中間啦。跟住之後咧就落香草精，即係雲呢拿精啦。跟住就落呢個麵粉，中筋麵粉落去，跟住咧就去攪。嗱，之後攪咧就會開始變做嗰個麵團，但係你就唔好等佢變成一嚿。佢碎碎地嗰陣時咧，你就已經可以停啦。因為咧，你咁樣咧擺落個兜度咧，你一陣咧就容易啲，就即係周圍都有啲就。如果你變咗一大嚿咧，你先去壓咧，就會你自己辛苦啲。嗱，呢度咧就可以好方便用手咧將佢撳平，成個盤咧撳平就得啦。嗱，唔使整到好靚嘅，因為咧你一陣咧有啲嗰個檸檬餡咧會喺個上面睇唔到噶。咁咧，所以你用啲手指去壓啊，咁將佢
咁平，就成個盤咧都有薄薄地一層就得啦。至緊要唔好話穿窿啊，有啲裂痕啊咁就得。至於啲邊咧唔緊要嘅，有少少高低咧冇分別嘅，因為都係嗰句咧，你一陣落住嗰個檸檬餡咧會一樣。呢一個咧就要擺落去焗爐焗18至20分鐘。點為之到咧？如果你焗完18分鐘，你未見有少少金黃色喺個邊度咧，就即係未係咁熟。咁咧你就可以焗多2分鐘。咁但係你話喂，焗完之後焗到20分鐘，我都唔知嗰種20分鐘咧，如果你照個溫度咧，就一定冇問題噶啦咁之後咧，因為你仲要落咗檸檬餡之後再焗多一次嘅，所以你可以好放心。你而家首先係焗脆咗佢，跟住先加個檸檬餡。個度數我已經喺呢度寫咗啦。跟住咧，我呢度就唔記得影相，就係要磨咗個檸檬皮擺落去同啲糖一齊。個檸檬皮記住唔好磨到去純白嗰度啊，你唔係會苦噶唔好磨得太過。咁大概4個檸檬個皮就差唔多個份量。你可以唔撈埋一齊嘅個糖你唔攪咧都得。我中意就攪埋佢一齊，就會等佢冇嗰個檸檬皮，食唔到個檸檬皮啫。咁如果你話我中意食少少檸檬皮嗰個香味嘅咧，咁你可以唔攪唔做呢個步驟都得嘅。呢度咧就要新鮮檸檬汁。如果你有嗰啲機啊或者其他輔助工具咧，就可以用。如果唔係好似我咁用叉擠佢出嚟，就記住擺一個漏斗喺度接住嗰啲核啊嗰啲肉啊。咁你就如果唔係咧，就你一陣要撈翻佢出嚟咁咧就純檸檬汁就得啦。咁你話喂，咁多咁鹹，會唔會酸得滯啦？唔會，因為咧就要落翻咁多個糖去中和佢嘅。呢度咧就落7隻雞蛋。咁咧落咗7隻蛋落去之後咧，就首先咧就要攪一攪佢，跟住咧就可以加糖同麵粉跟住咧輕輕一路攪就一路落檸檬汁。呢一個步驟咧就唔好調轉唔好落檸檬汁先，檸檬汁咧就最尾先落因為你話調轉咗唔係唔得，但係如果你落晒之後咧，你先再落粉咧，俾人攪咧嘅時間仲耐嘅。所以我咧做咁多次咧就會慣咗咧，就係先落咗啲粉落去同個蛋攪，一路攪一路加個檸檬汁，跟住咧就再攪咧，就會時間會快啲，同埋容易啲攪埋一齊嘅。咁總之你見到咧冇你話嗰個攪完之後你冇個砂糖啊或者啲麵粉粒啊喺度咧，就叫做攪好啦。跟住咧你就可以淋喺嗰個底個脆餅上面，跟住攞去焗。溫度係一樣嘅，但係時間咧就要再焗多30分鐘到35。點為之叫得咧？你一陣咧就會睇到我咧會去搖嗰個盤。如果你搖佢唔係水狀咧，就搞掂噶啦。佢唔會變硬嘅，但係佢唔會係水狀嘅，即係你搖佢唔喐就得噶啦。咁視乎你個焗爐啦，有啲大啲嘅焗爐咧就會快啲嘅，咁細啲嘅焗爐咧就可能要耐啲。好似我個焗爐咧32分鐘咧就搞掂噶啦。咁但係咧如果用啲細啲嘅焗爐啊，或者用啲第啲牌子可能33分鐘或者34分鐘，咁你自己去睇。總之佢一未得咧就係仲係有啲水狀唔係凝固咗嘅，咁咧就要焗多一陣啦。咁你一淋落去就可以擺落去嗰個記住要攪得勻啦，因為如果唔係咧，你食到一粒粒嗰啲麵粉啊糖咧就唔係咁好啦。你唔使又話整走啲泡啊乜嘢，你就咁擺落去焗啊，因為一陣個面要淋上糖霜噶，所以冇所謂噶。你搖佢唔喐噶啦，係凝固咗嘅，咁就 OK 噶啦。跟住攞出嚟之後咧，就要攤凍佢，大概攤佢半個鐘左右，因為你熱咧，你擺嗰個糖粉上面會溶噶，所以你要等佢攤凍啲，跟住咧拎出嚟之後，你切佢咧有一個少少嘅技巧，我同大家分享就係你把刀咧切完一下之後咧，
側邊有個廚房紙係或者毛巾抹，最好廚房紙，因為毛巾你有排洗，黐立立嘅嚇，用廚房紙抹，你要抹乾淨先切下一刀。如果唔係咧，就會整爛嘅啦個蛋，即係你切下一刀就會整爛咗嗰個呢個檸檬巴。嗱，你自己計啦。咁啊，通常咧就四四方方，你可以直切條狀嘅。咁呢個咧點樣切就隨你。我咧就通常切咧即係長大嚿啲嘅。咁食落去咧就啱啱好咁嚇。你睇住咧，我哋一切完咧就要攞呢個廚房紙抹一抹。你唔抹走佢，下一個咧切落去咧就唔得噶，你就知嚇整到爛晒嘅。所以咧最好就抹一抹嚇。切好晒之後咧，我呢度就切咗16嚿啦。咁你就上面你就可以開始擺啲糖。你話喂，點解唔擺糖霜先切？嗱，你擺咗糖霜先切咧，就仲多嘢抹，仲黐住喺把刀之餘，仲要咧你切完之後咧，可能啲邊邊角角咧就冇咗啲糖霜。咁我通常慣咗咧就切好先淋。跟住就係咁簡單一個甜品，上面係軟綿綿嘅，下面係好似曲奇餅咁脆嘅甜品。你哋整咗一定中意嗱，就係咁簡單嗱。如果我整到，你哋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哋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個頻道，撳個鐘仔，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